前面花園咧大約咧都有差唔多成80個方到，呢啲全部都唔係入證㗎。我哋見到呢度只係冰山一個啫，仲有帶埋我哋嘅露台呢一塊，即係咧再睇翻下先。嗱，呢度就呢一塊啊，全部都係屬於我哋嘅。最緊要係咩啊？係可以望到成個山景，芙蓉離子極高嘅。最緊要係咩啊？衣帽間望出嚟，你睇呢個超級大塊嘅落嚟玻璃窗，哇！睇起身咧，嗱，攝影師後一啲啲，好似喺呢度睇起身咧，就好似一幅畫嘅個感覺。哇！山景真係非常之正。嚟到地下室係咩咧？首先我要同大家講下嘅，買呢個單位咧，佢門口呢度咧係有一個停車位俾到大家，呢個第一。碧桂園十里銀灘嘅半海雲山就處於湖海之間，半山之上，擁有一線臨湖嘅天然生態景觀，可謂是惠灣的香蜜湖。大氣環境質量達國家一級標準，其芙蓉離子含量達1萬到5萬個每立方厘米。喺呢度嘅每一日都被芙蓉離子包裹着，如同隨身攜帶空氣清新劑。除咗芙蓉離子外，土壤蘊含多種礦物質及微量元素，孕育有1000種植被及270幾種動物。半海環山就好似一個源源不斷嘅造氧機，每一座房都浸用喺呢個大氧吧之中。早上沿湖慢跑，開啟活力嘅一日；下晝就喺湖畔咖啡廳靜享晚時光。晚上再嚟露營基地臥睇繁星星騰起嘅浪漫。環湖配備咗夢寵樂園、咩咩牧場。夢寵樂園同咩咩牧場一開放，就成為備受香港人青睞的親子樂園。喺呢度有環上嘅山水，亦有環下煙火，以1.01嘅陽直路確保咗更低嘅人居密度同更豐富嘅景觀綠化，因此喺園林場景嘅佈局下，創造咗專屬嘅休閒空間，比如環境廣場、攬月台、曲橋幽徑、龍尾草綠園、滑草綠園等。平日漫步林間，任憑深谷清風吹走城市的紛繁，只管回歸心靈嘅嗰份靜日。Hello， 大家好，我係嘉明。嗱，今日阿明咧嚟到我哋嘅十里銀灘半海雲山呢個屋苑啦。咁直係呢件屋苑咧，就係呢啲屬於大平層啦，仲有呢個別墅嘅呢個專門嘅一個屋苑嚟嘅。咁其實呢度咧係望湖啦，包括咧我哋屋苑入邊咧係非常之呢種遊玩嘅項目嘅。最緊要今日呢個單位咧係非常之正嘅。嗱，首先入證咧只係130幾平方嘅啫，做咗4層嘅。咁而家我所在咧就係我哋嘅1樓，咁佢仲有帶埋自己嘅地下室同埋車位，仲有最緊要係佢嘅後花園十分之大，贈送面積達到咗100%添啊！咁我哋見到咧呢個前面嘅呢個花園咧，亦都係全部贈送晒嘅。前面花園咧大約咧都有差唔多成80個方到，呢啲全部都唔係入證㗎。我哋見到呢度只係冰山一個啫，仲有帶埋我哋嘅露台。嗱，首先而家我哋呢個位置咧就係1樓嘅位置，咁唔講我內籠係點樣先。首先我哋啱先講翻嘅前花園，最呢個後花園帶埋露台嘅，我俾大家睇完之後咧，大家先有興趣睇翻落嚟嚇。最緊要係價錢真係夠晒平。嗱，轉角位呢個位置先係緊要嘅。哇！你睇就係1樓嘅呢個會客廳，帶埋咁大嘅花園前後嘅。嗱，呢個欄杆咧，到時大家拆咗佢就 OK 噶啦。因為呢邊咧係全贈送噶啦。咁啱先我哋喺嗰度入門噶嘛。咁入門之後咧，呢度咧到時咧同樣嘅通鋪晒出去咧就 OK 噶啦。嗱，呢個係露台嚟㗎，呢啲全部都係贈送嘅。都係唔計面積嘅，只不過係計內籠嘅一個面積嘅啫。嗱，3層其實不過咧有個缺點係咩咧？佢呢3層當中咧全部係只有3個套房嘅，即係喺呢棟別墅只有3間房。但係咧大家可以去間，因為咧入邊內籠嘅呢個單位咧，你需要點去間嘅話，由翻自己就得㗎啦。超級無敵大嘅騎樓，呢度咧就係個會客廳。最緊要係咩啦？我啱先講咗地下室嘅呢個後花園先係重點。嗱，我哋見到呢一橛。呢一塊即係咧，再睇翻下先。嗱，呢度就呢一塊啊，全部都係屬於我哋嘅。最緊要係咩啊？係可以望到成個山景，芙蓉離子極高嘅。仲有喺露台呢度咧，氹翻個頭咧，仲可以望到一啲啲嘅湖景。啊，其實講真嘅，
反正喺範圍之內，而家所見到嘅你又唔會見到有任何嘅樓宇，全部只係山景，都係山景，望落去都係湖景山景。但係半海雲山呢邊嘅入住率係極高嘅。首先我哋睇翻隔離嘅鄰居，呢度全部有2戶人家住緊3戶噶啦，嗰一戶咧係做緊裝修嘅。咁我哋右手邊呢邊咧就得翻我哋隔離呢個單位同埋嗰個單位冇人住嘅啫，其他後邊嗰一橛咧就全部已經有人裝修咗，同有鋪埋磚出去嘅，都係有人住嘅。嗱，講翻重點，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會客廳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呢邊就係我哋嘅客廳位置咧。呢度係屬於1樓嚟嘅。咁我哋仲有下邊嘅地下室。陣間咧，我帶完大家睇翻2樓啊、3樓啊，清楚完之後咧，再帶翻大家睇翻一個地下室嘅一個間隔。因為地下室嗰邊係比較暗一啲啲嘅。咁加埋咧有個車位喺度啦。咁陣間先同大家介紹一下。咁我哋見到呢度咧就係一個廚房啦。咁個廚房咧其實咧就一般般，唔係十分之大。冇咩好大嘅一個優點啦，特別特點啦，即係2星盤，咁大約咧企喺呢度2、3個人咧，基本嚟講係冇乜問題嘅。咁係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嘅雪櫃嘅。咁全屋咧都係做埋呢種中央冷氣俾供到俾大家嘅，即係咧你唔使再去加裝一個咩外機啊，呢個冷氣機掛機嗰啲，不需要，全部都係全屋嘅中央冷氣。呢間屋業主咧係未曾住過嘅，原發展商所有嘅交樓標準。咁但係啱先阿明講真嘅，入屋嗰陣時咧，我係特點最大嘅亮點就係前花園同埋露台加埋側邊嘅呢個端頭位嘅呢個花園係比較吸引我嘅啫。包括咧地下室嗰個花園先係夠勁㗎。咁其實講真心話啦，200零萬買呢啲單位值得諗一諗，因為咧好似我哋買呢啲平層啦，好似話買嗰種100幾平方嗰啲，可能有啲地理位置咧都要去到100幾萬嘅，大家都清楚。因為咧成個惠州咧都非常之好多樓宇去揀啦，二手㗎啦，或者係新樓咧都係100零萬、100幾萬咁樣。咁呢種別墅咧比較稀缺一啲啲。咁如果你係中意住啲別墅嘅，住得大一啲啲嘅，呢個單位值得揀望望。咁嗱，首先轉翻過嚟咧，我見到咧1樓呢度咧係有一個廁所嘅。咁廁所咧就係平時咧就係會客㗎啦，即係坐廁啦、洗手台啦，就係咁樣嘅。就冇做翻呢個沖涼房㗎啦。咁燈光我就唔知大家見唔見得到，不過而家係冇開燈嘅一個情況下，都唔會話好暗嘅嗰種感覺。咁呢度就係1樓嘅內籠嘅大概情況。我哋上翻去2樓。嗱，首先咧上翻呢啲全部都係原發展商交標㗎嚇。咁一定有人會講：喂，4層喎，點解唔裝部 lift 啊？其實大家。我可以咁講，因為佢冇預留，所以咧就冇辦法去做咩變動。但係咧，如果你真係要加嘅情況下咧，可以做咩啊？外機嘅一個做 lift 嘅，喺通翻，即係睇下到時點去設計啦。因為咧呢個冇而家現成嘅就係咁樣交俾大家嘅嚇。咁我哋而家上到2樓啦，2樓咧有一個生活露台。嗱，呢邊咧就會望到啱先我哋入門嘅呢一度啦。咁其實啱先講咗。入住率半海雲山咩都唔多，入住率最多，因為呢邊咧基本嚟講全部都係50%、60%都係深圳同埋東莞同埋廣州嘅，咁亦都有部分嘅香港人住喺度，不過香港人佔數嘅話可能佔到10%同埋15%左右啦。呢個唔會話香港人好多，但係咧呢邊深圳係會比較多一啲啲嘅，即係咧星期六、星期日得閒就翻嚟呢度住噶啦。咁呢個騎樓咧。都算係非常之闊綽噶啦，差唔多有個呢度係1.5米唔到，咁有個長度差唔多4.5米，大約咧6、7個方啦，正所半積嘅。咁呢個騎樓咧，其實大家都可以利用翻，晾衫咪晾唔到，要搭個棚上去先得。睇下大家點樣做。嗱，轉翻過嚟咧就係我哋第2樓嘅一個套間啦。咁呢間房咧就正常嚟講就係主人房嘅一個設計啦。因為除咗呢間房之外咧，佢仲有帶埋私家嘅呢個騎樓。咁最緊要係呢個咧，仲有一個衣帽間喺度嘅。衣帽間加完之後咧，仲有個獨立廁所。所以2樓正常嚟講，別墅呢啲咧喺頂樓中間，基本嚟講全部都係主人房嚟㗎嚇。咁呢個廁所亦都係非常之大㗎，雙洗手池，仲有座廁分開晒，加埋咧有我哋嘅呢個。
沖涼房啊！呢個 feel 咧就有啲類似於維港半島嘅呢個193平方呢個大平層嘅呢個廁所設計一樣，佢就好似碧桂園呢個設計師一模一樣嘅嚇。咁不過咧，佢改造咗一個咩咧？就係呢兩個咧超級大嘅一個洗手台，加埋咧好大嘅一個呢個鏡櫃。呢個喐唔到喎，佢都冇插鎖喎，算啦，係咁樣噶鏡櫃嚟㗎嚇，可能冇咩收納空間，都係明窗嚟㗎嚇。最緊要係咩啊？衣帽間望出去，你睇呢個超級大塊嘅落嚟玻璃窗。哇！睇起身咧，嗱，攝影師後一啲啲，好似喺呢度睇起身咧，就好似一幅畫嘅嗰種感覺。哇！山景真係非常之正。嗱，每一層高度咧，望出去嘅感覺咧，亦都係唔一樣㗎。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第2樓嚟㗎嚇。咁出翻嚟呢邊有個露台。嗱，呢個露台會比啱先1樓嗰個望出去咧，會更加嘅正一啲啲。會點嘅感覺咧？可能會更加扣於山啊！因為啱先我哋1樓嗰陣時咧睇起身咧就冇咁震撼，但係咧上到呢度嚟咧望出去咧呢個成個山景咧，哇！真係幾重山望晒落去，望到嗰一紮過去，望到嗰邊指嘅嗰一邊，全部都屬於我哋嘅碧桂園呢邊嘅一個物業嚟㗎嚇。屋苑咧呢個屋苑咧係算係比較大一啲啲嘅，因為咧佢呢度所有睇嘅全部都係湖景，包括山景，而且負氧離子非常之高嘅。OK， 咁就上翻去3樓望一望。嗱，全屋嘅所有嘅呢個中央冷氣全部都已經幫大家裝好晒，包括射燈啊呢啲。只不過嚟緊物業呢邊咧，業主係長時間冇翻嚟，咁長時間唔翻嚟嘅情況下，佢叫物管嗰邊咧將嗰個總閘咧直接閂咗佢。咁其實咧，如果大家買翻入嚟之後咧，直接通知管家開通呢個電掣就 OK 噶啦。上去望翻3樓。嗱，啱先講咗呢一棟4層高嘅，就3個房嘅啫。咁3個房咧，全部都係套房。所以咧，如果大家咧覺得3個房唔夠值嘅情況下咧，嗱，到時咧再搭埋頂封埋窗，就可以做到4間房，甚至乎係5間房。咁過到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第3間房。咁呢間房同樣望翻出去咧，亦都係山景啦。咁佢個空間位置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咁轉翻過嚟呢度，亦都係做咗呢個乾濕分區嘅套廁。咁其實咧住喺呢度私密性一定係十分之高嘅。有大家有冇發現一個問題？所有嘅窗全部挨住呢邊山嘅，所以咧佢私密性係十分之高啦。咁仲有，你睇我啱先講到阿明講咗呢個露台，亦都係好大。咁其實咧，大家會講話呢個露台係咪可以到時做翻咩咧？咩喺呢度 BBQ 啊？咩？我覺得唔使，地下室嗰度已經夠噶啦。呢度一唔係封窗，做翻呢個叫做我哋講嘅搭埋棚，做多1間房，亦都係冇問題嘅。因為睇翻大家對嘅需求。如果覺得大家需求一家，即係呢一家人可能4、5個人啦，咁3間房已經足夠嘅情況下咧，咁咩都唔使做，享受呢個大自然嘅呢種叫咩空氣，咁亦都係享受啲超級無敵大嘅呢個騎樓。其實大家一定會講嘅，喺大陸呢度可唔可以封窗或者咩搭棚？隔離其實已經係幫我哋做咗呢種示範噶啦，因為呢啲全部都係自己業主攞翻嚟住噶啦。咁呢邊你可以見到，全部都係已經搭埋棚噶啦，亦都係做咗一個封窗，即係咧驚淋雨啦，落到我哋主露台，因為2樓佢嗰邊咧係可以搭個棚上去噶嘛，所以咧呢個咧大家值得參考一下。嗱，超級無敵大呢個露台咧，其實已經算有差唔多係200幾尺到噶啦，咁亦都係算係半贈送嘅。呢啲係發展商之前咧係以露台報建啦，基本嚟講都係做翻半贈送嘅。咁1、2、3樓全部睇晒啦，係咪？咁我哋接落嚟咧去睇翻個地下室，咁就呢個時間咧就唔好阻住大家，直接落去4樓同大家介紹。嗱，咁阿明咧就落到嚟我哋地下室啦。咁佢就係負1啦、1樓啦、2樓、3樓。啱先我哋由1樓去到3樓全部望晒噶啦。咁嚟到地下室係咩咧？首先我要同大家講下嘅，買呢個單位咧，佢門口呢度咧係有一個停車位俾到大家，呢個第一。咁第二個點咧，如實咧你係自己唔揸車嘅情況下咧，喺我哋正門咧只需要步行我哋嘅，即係咧我哋嘅過道
出翻去大馬路就 O K 啦。咁嗰條路咧，其實咧自己揸高爾夫車啦，或者我哋電動車咧，係完全都係足夠嘅。只不過咧，私家車咧就一定去唔到我哋一樓，一定要喺行我哋我哋地下室落到呢度泊完車咧，就要上到去一樓嘅。所以咧，同大家講翻聲先。嗱，首先咧，一樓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廁所嘅。咁坐廁啦，同埋我哋嘅洗手盆，但係咧就冇做翻呢個淋浴間嘅，因為畢竟呢下邊呢個咧都係會客嘅。咁落到嚟呢度咧，首先我講嘅啱先，呢個先係重點。我哋呢度咧其實可以做即係我哋嘅 KTV 啦，或者我哋一個叫做酒窖啦，又或者係呢啲私人嘅娛樂會所啦，呢度可以供俾大家即係你哋可以自己做。最緊要係呢個超級無敵大嘅呢個花園，但係咧，我係講真嘅，我係唔敢行出去，因為咧我驚有蛇啊！我就咁樣俾大家睇下，大家原諒一下，好冇？因為咧真係呢啲草咧係比較密嘅，唔好陣間真係行出去咧，陣間釘咗我唔知點算，所以咧我就唔行出去啦。因為咧呢度個空間咧都係夠大嘅。嗱，呢個成個咧差唔多佔有唔止150平方，我估應該200平方係有㗎。呢個後花園，但係咧真係好多草，因為咧下邊如果係草坪嘅話，我一定行上去。但係呢個草有啲高，而且咧睇唔到，我唔敢去做。大家即係原諒一下，到時現場你過嚟望一望，係咪十分真係幾大，超級無敵大，亦都係呢個係比較吸引嘅，所以我先會過嚟影翻條片俾大家睇。咁咧，再講翻我哋呢間屋嘅一個情況啦。呢度下邊有仲有一個套間嚟嘅。咁呢度咧，呢間套間就大咯，佢個層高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去到差唔多有3米半左右嘅，要比其他發展商嘅層高咧會更加高好多好多。因為呢度負一層啊嘛，咁佢同上面咧亦都唔一樣。咁呢下邊嘅空間亦都非常之大。咁呢間房咧真係餘侄咧，想即係咧長者又好啦，或者係爹哋媽咪啦，又或者你自己想住得更大一啲嘅。咁呢間房亦都係非常之足夠嘅，不過我覺得2樓嗰個主人房咧會更加舒服啲，因為咧有房啦，加埋有個衣帽間啦，有自己嘅套廁。但係呢度咧就冇衣帽間，但係咧佢都帶埋一個套廁俾到大家嘅，而且佢帶埋套廁咧，仲帶埋一個呢個叫做採光嘅生活露台。我帶俾大家睇睇。嗱，呢度咧就係乾濕分區嘅一個廁所啦，比較暗一啲啲啊，不過大家唔好緊要。呢度出翻嚟呢度，呢個平台係啱先我哋入門嗰陣時咧。嗱，就係通翻我哋呢個天井啦。咁呢個天井咧，其實咧都可以做好多嘢嘅。佢唔一定係攞嚟做咩，但係咧佢一定可以擺翻我哋平時用唔到嘅嘢。又或者你想間翻啲收納空間咧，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因為呢度咧吊高咧差唔多去到6米嘅，去到上邊咧我哋啱先入門1樓出翻嚟嗰陣時咧，係見到有個呢個天井嘅，就係呢個位置，亦都係算係一個採光點。不過咧呢度真係你想做翻啲收納咧，亦都係冇問題嘅。咁我有啲業主買翻別墅咧，佢係咁樣嘅，佢將呢一層啊房佢都唔要啊，全部做翻呢個私人影院，睇戲嘅，咁 KTV 或者係篤波嘅，全部呢一層負一層全部做翻娛樂嘅一個空間。因為之前有一個我哋嘅粉絲即係業主啦，跟我哋買翻呢個9名園區嘅別墅，佢就係咁樣做，下邊嗰一層咩都唔好理，佢就要做翻呢個招待室或者係私人影院。之後咧1樓嗰度咧做翻會客廳，2樓3樓做翻休息區，即係咧全部都係變咗動靜分區嘅，所以咧都算係即係咧睇翻各人嘅呢個中意嘅點去揀嘅一個程度嚟㗎啦。咁下邊呢個花園真係好大一個利用空間啦。即係下邊你真係想 BBQ 啊，或者係做翻個羽毛球場，我覺得都夠啊！真係好大好大，但係咧我唔敢入去，唔緊要。嗱，呢間屋咧業主叫價200萬，嗱200萬咧你去買得呢間房，全部咧以見到眼見為實，全部交樓嘅。咁如果大家咧真係有興趣嘅朋友，聯下阿明阿明帶你過嚟現場，過嚟望一望呢個單位究竟值唔值得大家入手。如果 OK 嘅情況下咧，可以直接按揭上會都得，或者係一炮過都係冇問題嘅。呢啲到時後期咧睇啱咗，再同業主傾下點樣付款方式都係冇問題嘅。嗱，持續關注呢個 channel， 我哋一直會推介呢種別墅嘅產品，亦都推介一啲大平層嘅產品，令大家見到咩叫做
夢想的家，亦都係睇翻大家有冇啱眼緣嘅。如果啱眼緣嘅情況下咧，都可以直接過嚟望一望，帶大家睇翻呢種別墅嘅呢種產品。好啦，呢一集阿明就推介到呢度，咁我哋下一期再見啦喎，拜拜。